好，講啦。好啦，而家係一節安全報告先嚇，安全報告嚇。嗱，今日咧就冇我哋前日上呢個九華嘅。睇車。個都唔知道邊上。係啊，我哋識啊。去到入茶壺咀脊嗰個下低嗰條山路嗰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會將會登呢個茶壺咀，沿住個脊嗰度去飲茶。好嘢！啊，飲唔到茶咧就食晚飯。OK。今晚我哋要買啲漆起翻去整鹹面漆先。有呢成嗰得唔得？但係我開咗，我覺得好似有啲好花紅味咁樣。係啊。呢個頂啊。係啊。你見到有個嘴啊？睇到個嘴係隱約。嚇？唔係啊？
茶壺仔。準備。冇啊，條絲巾、汗巾啊。好，準備。我都想翻入去啦。好啦，入去啦，入去。哇，九華嶺啊，炎黃壁啊。鳳凰山啊睇唔到，茶壺咀頂，茶壺咀。哇！茶壺咀嚟啦！我哋想食飯。你哋而家開始上嚟呢個南茶坳未啊？身處茶壺咀頂。對面九華嶺，上南茶坳。茶壺頂，晾乾你洗乾淨咪得。哇！滴水啊！嘛，收埋聲，收埋聲啊！講嘢啊！
你唔好出聲啊！唔好話你咩啊嘛，冇人話你，都唔使你導演。我哋正話行嗰個南岩古道，同埋個南茶喎。跟住嗱，前邊呢個咧就係茶壺嘴峰啦。哇！啱啱遮住啲霧。直接響塘福上嚟。未？上過未啊？你有冇上過啊？攞啲棍。係，跟住我哋又上燈菇啊！好。你哋班啲故事影相出嚟俾啲石頭揼穿個頭啊！我喺度揼片㗎。上啦！即係佢呢啲人啲石頭啊！啊！呢度石河。石河上嚟啦，南天門啦，上啦，小心啲石啊！好容易死人嘅呢啲，嗰啲風唔啱啊！啲氣流，佢有冇辦法升翻上去嘅咧嚇？佢有駕駛嘅，佢有辦法升翻上去㗎。就係佢玩呢啲嘢，佢好慘㗎，佢孭。
孭嗰嚿嘢上嚟，200幾磅㗎，100幾磅。我哋一個人喎，幾舒服啊！好似雀仔咁啊，喺度放啊！長印石公頂。哇！個個以你為目標啊！哇！我哋上到長印石頂。長印石啊，呢個叫做係長印石，而家呢個山叫長印山，又叫長印山，印咩人啊？人大刀人嘅人。人哋落緊嘅大佬。佢唔係講緊係認真咯。你樣用正，冇人用正。係咁樣落，因為你落去咧有心理壓力大咧，又畏高，好多人就成日話咁落唔係㗎。我哋陣間我哋。